都繼續攞呢啲嘢走啊，因為咧其實即係唔係淨係參加集會嘅人先需要寫信啊同埋個 calendar 嘅，我相信係啦個日曆嘅，咁大家都可以攞翻去俾你屋企人同埋你嘅朋友咁樣咯。And then what's before, I don't know. I might stay here for a bit, see what's happening.唔好意思啊，我有朋友想講嘢，係啊，我好朋友。好耐未試過喺當局面前講嘢，對上一次應該冇記錯係14年、19年嗰陣時喺旺角喺金鐘講過説話，咁嗰陣時仲係細個喺香港。點解要行出嚟咧？我件衫學件死咗，堅持。因為我6歲嘅時候我就好細個，我仲係小學生。我自己有睇電視，我自己有keep 翻嗰陣時報紙，我自己有 keep 翻嗰陣時嘅雜誌。但係喺今時今日香港，如果我屋企有啲嘢，可能呢啲嘅錯會令到我好危險。點解？因為我哋可以將啲資料俾我哋下一代，俾我哋 next generation。我哋可以將啲歷史俾佢哋睇。今時今日喺香港、喺大陸，可能佢哋已經開始飛收，佢哋開始去改變或者改寫嘅歷史。同一道理，2019年香港發生嘅事，佢可以用紅色嘅手法將呢段歷史抹咗去，改變佢哋嘅睇法。我哋而家喺香港可能唔可以發聲，但係喺世界各地，喺英國、喺洛杉磯、喺倫敦。我哋依然可以付出。早兩日我 Facebook account 啱啱俾人 block 咗，個原因唔知係咪因為我 post 綠色嘅文章，我可以 appeal， 佢可唔可以 turn down 我？但係有時我喺度諗，自由或者言論自由唔係理所當然，唔係 take it for granted。我今日企出嚟，因為我相信呢個制度，我相信呢度可以呢個法律保障保護我哋，但係。當我哋喺香港嘅朋友、香港嘅親戚或者香港同事，佢哋可能呢一刻佢哋心裏邊有個想法，佢有啲説話佢哋講唔到出嚟，可能我哋就可以幫佢發聲。我想話好多謝多謝 Stand With Hong Kong 每一位啦，喺過去呢幾年入嚟，佢哋擺咗好多時間，擺咗好多心機，組織咗好多活動，有 Facebook 好多資料俾我哋，或者好多資源俾我哋將啲資料 pass 俾我哋下一代，我哋嘅小朋友。好希望即使呢一刻可能集會人數或者工作啦，我都好對唔住佢哋，因為頭嗰1-2年我都可以好多時間同佢哋一齊去組織或者參與，但係當去到生活好多嘢嘅時候，我哋可能都要一定行後一步。但係當我哋行出嚟嘅時候，其他人會知道，無論係 physically person， 我哋行出嚟 rap 我哋身邊嘅朋友、身邊嘅同事，我哋將我啲 message pass 出去嘅時候，佢哋一樣會知道。我喺醫院工作嘅，我同我身邊嘅同事、同我身邊病人講翻點解我會入到呢度，點解我哋有呢個決定。好多人佢哋19年、20年，佢哋有睇 BBC 嘅新聞，好多佢哋好明白我哋，佢哋都好 appreciate 我哋嚟到呢度生活，同呢度嘅社會，同呢度嘅 community 融合 integration， 佢都希望，即係我都講翻話出年可能會改個 rules and regulation， 可能 passport 5+1變到10+1，咁佢都話希望我哋可以出年成功申請到我哋settlement嘅資格。可能即係我想講俾大家知，就係當我哋身邊接觸每人嘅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story pass 俾佢哋知，講俾佢哋聽，同佢分享。佢哋好多都好明白，亦都好多好支持我哋，或者我自己翻工多啲 skill 嚟講啦。
但係佢哋好多人真係好明白香港情況，好多亦都好支持我哋，唔好怕醜，試下同身邊嘅朋友、身邊嘅同事、身邊嘅街坊，將個 message pass 出去。多謝。記住唔好唔記得大家嘅初衷，記住就算去到英國都可以遍地開花。佢話俾更加多人知道，只有民主嘅珍貴。我係啦，唔識講。我依家即係我啱啱諗好咗，我想講係，因為我自己依家做緊，即係啱啱有個朋友傾到，佢係改寫歷史。有我自己，我諗緊一個問題，我自己研究緊一個題目，即係喺點解依家嘅情況喺共產黨佢哋可以控制到成個長江以南地區嘅咁大嘅土地，譬如話上海、福建或者廣東、香港，但係我哋冇辦法去反制佢哋。其實如果長期去諗，如果諗下我哋嘅祖先，佢哋100年前或者50年前佢哋做緊嘅嘢，我覺得有某種諗法係睇一啲世界上面獨立嘅國家，佢都有啲相似點，佢能獨立，譬如話中國或者泰國或者日本、韓國或者係越南、馬來西亞，佢哋獨立建立一個國家，佢都有自己嘅一個小嘅中心，佢哋唔係完全係 be water 啦，有一個小嘅中心，同埋佢哋有自己嘅呢個語言。所以我自己做緊一個研究係，我將廣東話所有嘅粵語嘅呢啲字集合埋一齊，唔單止香港廣東話，所有地區嘅廣東話集合埋一齊，然後做咗一個新嘅文字。然後我想嘅一個諗法係，如果我哋之後可以用呢種文字去寫我哋自己嘅資料，譬如我哋依家出一個報紙，一個譬如話新聞，我哋都係用緊我哋對家嘅譬如普通話，用我哋對家嘅語言嚟寫書面嘅中文嚟寫自己嘅呢啲新聞。咁就其實呢個香港獨立或者喺廣東獨立，我哋喺呢種所謂嘅即係通訊 information communication 呢個角度嚟講，我哋自己內部都冇辦法獨立於呢個中國或者中華或者中國嘅呢種工業或者信息嘅通訊 communication 呢個體系。所以我覺得我哋要反對中國共產黨或者反對中國呢種大一統殖民嘅呢種政策，我哋要做好一種長期同佢哋去鬥爭，而且唔一定係鬥爭，而家可能係長嘅分別啊，可能係10幾年、20年，可能長期去互相存在，即係呢個體系，即使話同香港倒台，都可能會存在。所以呢個即係我哋嘅生活。我自己為廣東話嘅產品去設計呢啲文字新嘅嘢，我哋就可以喺我哋自己用文字去寫、去通訊、去交流，而唔需要借用佢哋中國人或者其他啲馬來西亞、英文、越南呢啲其他國家嘅語言嘅文字去寫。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非常重要。因為我之前其實我依家嘅呢個研究嘅發現嘅結果係睇下唔同社群或者唔同國家最大嘅分別，其實就係語言。譬如話我係嚟自上海，有啲朋友佢嚟自越南，但其實我哋最大嘅分別，其實唔係我哋人種或者文化，我哋語言講嘅。如果我哋嘅呢個通訊可以之間呢個通訊更加順暢。佢有講廣東話嘅人之間，佢都用廣東話去書寫，然後去做書面嘅通訊。咁我覺得呢個情況，佢有廣東話嘅人，有1億人講上海話咧，都有幾千萬人，可能5000萬人。咁如果即係喺呢個事實上邊，我哋有呢個新嘅呢個通訊嘅圈子出嚟咗呢個中華或者華文普通話嘅呢個圈子之外嘅話，我覺得呢個我哋嘅情況都可以改善。係啊，當然我呢個
國語字呢個羅馬字嘅方案，我而家今日未帶出嚟，即係我可能將來可以提供俾大家。多謝大家。大家係有興趣嘅咧，可以一陣先留低揾佢啦，我有 Instagram 㗎嘛，咁可以了解下。對於我嚟講咧，要學一套新嘅文字咧，喺我呢個年紀咧，我覺得就比較有啲困難啦，因為年紀大咗咧，實在咧記性差咗。咁啊，然之後我哋仲有下一我以下所講嘅嘢，其實你留意到咧，其實喺我哋多張商業方框咧，都係一路會繼續堅持搞唔同嘅嘗試、唔同嘅活動。即係可能都會有人可能差人我哋話啊，點解我哋會落倫敦去搞集會咧，而唔係倫敦嘅人去搞咧？咁我哋就想話俾英國政府聽，我哋縱使住咁遠嘅地方，都會落去倫敦去搞集會，就唔係話只係得當地嘅人會做當地嘅嘢，而係我哋關心成個英國嘅。至於英國你哋做緊啲乜嘢，譬如我哋覺得係唔啱，或者可能我哋覺得有意見，我哋就會去做。同埋我哋出咗一個 post 就係講，你哋會可能會睇到話，見到我哋講係撐警，我哋係寫一句環境於民嘅，因為我哋嘅諗法就係我哋用唔同嘅方式去反對呢個建呢個大使館。所以咧，好多人就話啊，我起大使館對英國嘅好啲，但係有冇人諗過佢會用多咗英國好多嘅資源，係因為for protest咧？咁其實佢冇呢個中國嘅大使館，其實係即係呢個 protest。咁我哋就係想睇到多啲人去唔同嘅思考去諗。啊，就算縱使可能係對我哋國安係有影響，即係對英國嘅安全有影響，但係其實佢都係等於係消耗緊本地嘅資源。所以我哋係想用唔同嘅方式、唔同嘅方法，去令到多啲人諗唔同嘅嘢。即係可能你會諗啊，你到嗰度封一啲路冇人行到，你都可以咁樣諗。但係我會覺得唔好懷疑個組織先咯。係啊，咁我都會希望喺今個星期六會見到大家去支持呢個集會，即係冇人知道會集多幾多次有冇用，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你哋唔去集咧，就係真係冇用，即係呢佢完全係禁到聲，同埋我知道好多人都會理，就算我哋而家出咗個聲明都好，啲人都話我哋唔清晰啊，唔實㗎。其實冇一個清晰嘅目標㗎。如果一個清晰嘅目標話俾你聽，我今日行多兩步可以打到中共咧，我絕對係行嘅。就係另一個就係我哋而家係開一條路，讓大家去睇法、去思考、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去做嗰個目的。所以兄弟爬山先至係咁解，而唔係佢話啊有人去行，我跟住佢行。你個目標好話俾我聽，我行多兩步，我哋一齊有10個人出嚟就可以反到中共，冇人會呢樣。只不過係大家去不斷唔同嘅事，用唔同嘅方式去希望去嘗試，冇人話俾你聽得定唔得，但係唔是一定唔得。好多謝各位。Thank you。有冇其他邊個朋友想講啊？如果冇咧，我哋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播過啦。Thank you。It's just about freedom of speech. You can't protest. You can't say anything about the government in Hong Kong. Yeah, you know the government tried to govern this. Of course, UK took over Hong Kong, colonised it, and you know, like the UK normally does, colonised every country. You know, yeah, and this is all about freedom really, isn't it? They want to be governed, freedom of speech.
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咁啊希望可以禮拜六喺倫敦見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